時候咧，呢個時候咧嗱行緊嚟嗰個咧，就係嗰個明明係個撇 B 嚇，5點20未夠。舊年咧，我出去取證嗰陣時咧，佢哋就嗱呢啲人咧，呢啲撇有一個撇 B 咧嚇嗱，我而家咧我就姑且我當我眼花，因為呢啲咁嘅爛 B 戰貨，而家係幾多啊？4月25號，25年4月25號嘅，我喺度煮緊早餐。我正常咧，我就中意咧清晨5點去，為什麼嚇？人家話咧有一句説話講，平生就不做虧心事，半夜敲門也不驚嘛。咁有啲仆街咧嗱，哇真係好犀利啊！好犀利啊！而家突然間咧，我先講下呢啲仆街咧，想捉我痛腳咧，我呢個爛 B 嚟咗5個月，仲有5日就5個月。呢個仆街一嚟就教我，證明佢同上一手有交接啦，唔使講啦嚇。我為咗識穿佢哋，佢以為咧我就係星期1至星期5至去，星期1即係星期2嘅凌晨去嗱。突然間多咗幾多嗱？我再講一次，最多2個嘅今日咧，因為佢點解咧？如果我咪講我心諗我踢爆呢啲咪仆街，仲有幾百人啊嘛，呢個時候翻工嘅散步嘅有一條老坑公啊嗱，嗰個左邊一陣間我踢呢個咧就新面孔嚟㗎，應該係新面孔嚟㗎嗱。而家行緊嗰個樓梯，仲有專登行慢少少㗎嗱，喺我鏡頭，因為我喺度煮緊早餐啊嘛，咁咧。今日咧就04多人嘅喎，10幾日前去搞我咧，搞到我真係把聲都沙晒，有攻擊我之後，我就踢爆呢咁嘅爛 B。4月1號攻擊我，而家仲係4月啊！嗰個老狗咧，佢點樣補飛咧？頭先例如我講，而家係25號、24號嗱，我姑且當你係上邊個撲街山16啦，就點你個名，即係一家人有狂嘢，佢最嬲尾佢點樣？不嬲咧。轉嘢就搞嘢就冇得講㗎啦！佢用轉嘢嚟通知我，係23年嘅9月，請記住，佢用轉咗嚟通知我，係邊個咧？就係個中9條打靶仔，佢即係咁啊通知我。總之我如果樓下有人咧，即係而家係25號嘅清晨啊，24號嘅凌晨12點，23、22、23， 22、23。到21、22，到23就過咗23過咗之後，咪24嘅凌晨嘅，佢就換咗個仆街，即係其實就23，就凌晨喺度，嗰個小 B 仔咧又走去嗰度，我唔知佢咩人，就我都話我點解要踢爆嗱？而家紅衣服紅衫嗰個嗱呢個戰 B 咧，就住喺明力嘅樓㗎嚇。我俾人攻擊嗰陣時嗱，我講翻呢啲仆街嘅樣態啦噃，因為咧佢啲仆街咧就點樣咧？有強姦就冇焗到嗱，我而家喺度煮緊早餐㗎啊！我煮緊都算叫早餐啦。有強姦就冇焗到，你啲仆街唔淨止係強姦人，仲有焗到，點樣焗到法咧？公佢贏，治理輸，公佢贏，記住啦喎，治理輸，即係點樣都係呢度輸。呢啲咁嘅仆街雜碎嗱，我就頭先冇講到23年嗰啲嘢，我再講翻嗰啲出嚟做運動，我話我點解我5點鐘出去咧？即係有一句説咧。即係呢度70幾年前，呢度叫吊頸嶺啊！顧名思義，就好多人好傷心嘅地方啦嚇。咁咧，收尾先改咗條頸嶺。咁咧，連嗰個打靶仔，嗰個打靶仔叫邊個咧？就明宇樓個獨樂，佢自己都承認呢度陰氣好重嘅嚇。咁我咪專登揀呢個時候出去，我舉咗好多例㗎啦。我即係24號，唔係23號。23號我起身，我又拍咗段片，我就講咗，我就舉咗我自己好多實例，我都話我呢個即係單屎都唔識偷食嘅老公啊！咁我都叫做冇計，30幾年，我頭家咧就已經俾人拆散晒㗎啦，屋企人所有人都俾佢威脅嚇。嗱咁咧。咁我就舉咗好多實例，我點解要講我自己？
大有，我相信呢個世界一個我人大有人在。正所謂有一句説話啊嘛，山外有山，人外有人啊嘛，係咪啊？就算你自己好犀利，你都唔敢講自己係世界第一噶嘛。何況我根本就未到嗰個 level，我都有自知之明嘅。咁我從來唔會講我自己㗎。呢個仆街我咪就係講佢，即係有強姦冇焗到。佢唔淨止要咁嘅教你，我都話佢啲出師無名。以後我就提到有幾百個人，我點埋出嚟之後，我再提到佢點樣咧？嗱，依家呢個撇 B，我講呢，我講我5點鐘出去嗰陣時，佢知道我要出去啦，我要準備啦，就點樣咧？4點幾鐘就已經有幾個人。再講一次，9月22號、9月23號襲擊我嗰陣時，一對兩個男嘅兩個女襲擊我個女人咧，我估咧佢就應該就係住喺明日樓，喺明月樓翻工嗰條老狗嘅老婆。咁另外一個女人跟住我咧，嗱就好似紅色個撇 B 咁樣，我唔知佢咩人，但我因為佢做啲古靈精怪啲嘢，即係我冇得唔將佢擺喺個800個人以外嘅嘢咯。你翻嚟，我咪就講你用文字，呢個撇呢個仆街壞邊，我咪等於點嗱呢度冇扯遠嘅。點解我以前我話用隱晦嘅筆法嚟講剛啱啊、巧啊、嗰啲甚至乎呢啲咁嘅仆街咧？我話我攞咗你個 DNA 啊，然後咧有兩個仆街詐碎就扮情侶上去，然後咧佢扮情侶去做嘢唔單止，仲要戴埋嗰個一次性嘅手套，將嗰啲煙頭擺到佢話我去執，跟住咧我就將個嘢嗱呢啲咁嘅仆街都未死身啊呢度又多咗嗱以前冇唔代表以後冇，即係我意思話呢啲巧合嗰啲嘢咧，以前我話剛巧。咩咧？我就係為咗唔想講咁多嘢出嚟。嗱，而家我講咗之後，呢個死壞 B，我甚至點埋嗰幾百個人，我甚至講我實例嗰幾百個人當中咧，嗰明集落銀毛嗰條打靶仔，以前都係咁樣扮呢扮路嘅。嗰幾百個人當中有1000幾人，其實我都想反問我自己，我講咗咁多嘢出嚟，同埋呢幾廿年，嗰啲咁嘅仆街要達到咩目的？我前2日嘅事。即係呢度我都講好嘅，講翻呢度先。我5點鐘出去，咁佢知道咗之後咧，就有人駁住喺度。另外一個咧就話襲擊我喎，2個人落嚟襲擊，2個男人明就落嚟之後就開始襲擊我，即係5點幾拖到6點半，差唔多6點半先襲擊我嚇。咁我咪就係講咯。嗱呢個我咪姑且當你係鍛鍊嘅咯。另外一個老坑公嚇，你唔好玩啦！即係呢個老坑公着住一對拖鞋黃色嘅嗰條仆街，嗱又俾呢嚟搞我。我講到呢一 part 嗰陣時，我講咗30幾個保安。明星樓就去明日樓，明域樓翻工，明日樓就翻明星樓。我點名呢啲咁嘅仆街就係詐碎造就為肉，直接就到肉到骨嘅證據嘅，佢仲要扮無知啊！有幾多一家大細出嚟㗎？你自己知啦，仆街詐碎。而家咧嗱，今日嗰個嘢咧，我其實我講真，我每次嗰啲所謂嘅證據。我已經夠㗎啦，我唔需要咁多。你要我就俾你，你咪就係想要咁嘅證據，我俾你。揾啲人嚟行文先嚟搞我。嗱呢段視頻，如果我見到啲人嚟咧，我就將嗰啲嘢咧，而家我就喺廚房煮緊早餐。我就喺廚房煮緊早餐。呢啲壞 B 詐碎，嗰啲車20幾年前就將屬於民生嘅嘢，係咪？雖然話你政府呢個 B 咧，呢個撇 B 咧，就係6月10號之前咧，我講咧，我朝頭早出去嗰陣時，我喺明月樓，我再講我係明月樓啊！我喺明月樓嗰陣時，我甚至去到真道書院。呢度有上面講過，真道書院嗰度咧，側門嗰邊咧就有一個即係好似溫度計咁樣。咁我上面話當打卡，結果冇啦。再講翻3年前，真道書院個避麗樽嗰度無啦啦有一個嘢。3年前係點樣咧？3年前咧？3年前啊，真道書院嗰度咧，即係嗰個無人機咧，佢就點樣咧？佢就專登即係好似搞你咁樣，就喺嗰度專登頓，即係停留喺嗰度。無人機你喺度操控可以點樣咧？你可以飄到去山頂噶嘛，即係可以咁樣操控噶嘛。而且咧，正常以前即係我講嗰陣時，我 search 嗰陣時，3個鐘已經好犀利噶啦。佢要點樣咧？又天光我睇唔到啦，即係
點，夜晚黑11點開始，到5點幾6個幾鐘。你想係啲咩機？咁同時我身體係俾人搞，同時咧四面八方有人。好，後尾又唔同做法啦！呢啲仆街搞我嗰陣時，嗱我而家一路直播緊㗎啊！呢啲咪仆街詐碎，呢啲咪壞 B 死會毒瘤，呢啲咁咪仆街記得你嘅姐，真係太過猖狂嘅咁咪仆街。佢砌我唔到嗱，我經過我提醒水，我話我點解我以前話公啱巧巧，甚至啲咁嘅死壞 B 嗱又多咗一個出嚟運動嘅，即係嗱呢個時候出嚟做實運唔出奇喎。包括個明星樓個背身鬼頭仔啊，包括佢在內，佢見到我出嚟啦。呢啲仆街以前就專登匿喺度㗎，乜嘢就唔使1分鐘，就唔使30秒就出現喺我眼皮底下，只要我出現喺廳，我以前係最多去客廳。包括明星嘅鬼頭仔都咁樣專登喺度搖擺，三更半夜喎，咁我當你1次半次好啦。三更半夜點樣？而家有人行過，即係打靶仔嗱，又有一個人唔知係路人定係乜嘢。今日呢啲咪就係事不尋常必有妖，即係我係用常識嚟判斷呢個咪仆街噶嘛。嗱呢個黑衣人又係咁樣出嚟做運動，以前冇唔代表以後冇啦。我幫你講埋仆街，我幫你講埋，但係我又同你講事不尋常必有妖，因為你班爛 B 喺度害人咯，我有責任踢爆你班仆街咯。你咪嗱呢個嗱你幾熱鬧啊！即係以前咧就嗱呢個屁 B 呢個屁 B 最明明嘅流啊！我都講知道咗之後就係咁樣啦。呢啲就係樣態啦。嗱呢個咪屁 B 好耐冇出嚟㗎嘞噃。4月10號我俾人攻擊嗰陣時，佢吉腳就點樣個屁 B 啊嚇！啊啲壞 B 真係唔夠你爛啊！真係啲咁嘅死壞 B。嗰啲仆街，你毀咗人幾多家園啊！你喺度死雞撐飯蓋，唯一嘅我幫你講埋嗰個結局啦。咁多年來，我唔淨止講，我就講楊咩蘇開始，我屌咗佢之後，再講一次，已經係超過11、12年嘅事。因為點解咧？我就係講一個年份，11年嘅事，12年嘅事嚇。我做完嘢，大部分時間咧，我會落去咧就玩9個至到1個鐘做咁啊，熱身運動喺屋企都可以做。我成日都係喺屋企做啊。但係咧，你即係你出去嘅話都乜嘢噶嘛嚇？嗱又一個係咪啊？幾撚熱鬧啊！幾撚熱鬧啊！真係咁咧，個楊咩蘇咧就點樣咧？佢就跟住我，好啦，包括嗰個我話嗰個福建佬都係。嗰個明星樓嗰個哨牙 B 咧，就直情7、8年前，應該係8、9年前嘅事，又係咁樣。我去到特別就係近呢幾年，主要我落去，我去到邊都跟到邊，包括明星樓啦。嗱，我而家就嗱，你哋慢慢睇埋呢度砌我啦嚇。你班壞 B 詐碎唔緊要嘅噃，我就開工冇回頭箭喎，即係我就套用翻《紅樓夢》嗰個身後有緣莫縮手。就係講呢班仆街咯，恃住門高狗大咯。我咧就眼前無路，我不回頭，因為呢班仆街毀我家園，斷我米路。我想與此同時，我就講，我頭先講到楊咩蘇，我又唔想扯得咁遠。我想講楊咩蘇10幾年前你咁樣對付我，你哋點解要嘥咁多心機？你哋想搞乜嘢啊？嚇！擺咁多心機人力物力。頭先我出去又係嗰個仆街一頭。我而家出去拎啲嘢，我再慢慢踢爆呢個咪壞 B 詐碎。頭先講楊咩蘇就10幾年前跟蹤我咯噃嚇，咁啊直至到5、6年前嘅事，佢直情放肆到點樣？嗰陣時我都講，我無論去邊度，我無論去邊度前後左右搭，我本身我講真，我本身我都話我自己，即係我其實嚟計咧，我就可以而家可以鬆口氣㗎啦嚇，我鬆口氣，我唔需要做咁多嘢㗎。有冇錢都好，我唔需要咁撚咁搏命啊！咁咧以後咧，我好少出街㗎，我唯一去嘅地方咧唔多。例如講，我最多去觀塘去食個河粉。再例如講，我去超市咧去買嘢咧，佢哋只要
見到我攞個膠樽咧，嗱呢好多個側面間接嘅嘢就反映到咩？我喺屋企拎嘢，嗰啲咪透視到我做咩？即係嗱，我攞個嗰啲膠盒去星巴克嗱，呢個 B 咧嗱，直至我一路喺度演播，佢就著目的就想點嘅咧？我聲嘅話咪嘈到街坊咯。咁我而家喺窗口嗰度，我喺個窗口度講，呢個佔 B 就絕對係造就為用，我有證據㗎，因為我知道嗱，我而家就俾埋教你點樣去害我啦。以前我就隱隱晦晦啦，呢個仆街依家咪就我之前講多咗幾百個人之後，我話你揾啲新面口嚟啦。呢個仆街就果然聽話喎，個仆街喎嚇。咁咧，我攞個膠盒咧，我而家又行出去啊！我攞個膠盒咧去星巴克去攞咖啡渣咧，初咧佢哋就會點樣咧？星巴克嗰度有一個服務台，即係圍住個圈咧，即係就係星巴克嗰度。咁咧，佢哋就直接企喺度。哇！覺得人來人往係咪好正常啊？後尾佢哋嗱，我講埋先，又唔好扯遠啦。然後呢個仆街咧就揾人企喺度，好直接咧嗰個仆街咧就又係明星樓一個仆街老坑哥啊！咁另外有一個咧，我都話睇你嘅衣，我咪成日講睇你嘅衣着打扮。好，就算你點樣都好，我唔會話俾你聽咁多，我就睇，就算你着得幾光鮮嗱，好似嗰日嗰個啦，又好似有扯遠，着得可能啱啱洗乾淨，可能新買嗰啲衫行上去嚇。見到我起身喎，朝早就前幾日嘅事，個仆街。咁你喺度住喺度，係咪好正常啊？然後咧轉個彎咧就喺度吐痰。你話呢啲咪仆街詐碎？即係我都話唔想喺道德嘅高地去批判人嚇。甚至新聞成日有得賣，你屋企就整到乾乾淨淨，就將嗰啲垃圾就掉喺出邊。嗱，既然講咗一 part 就講呢啲仆街詐碎咧。喺度做完陰質事咧，屙埋尿至走，臭到啊！心啱我懟爆佢咯，話佢話我哋啱啱嚟啊，我哋優質服務啊，你老母閪咩？我屌你個仆街啊嘛！你洗咗啲尿騷未去先啦，先至洗咗去。啊，我好耐都冇去啦。呢個仆街詐稅呢個，你喺政府庫房度攞錢出嚟，係我啲納稅人繳㗎啊！係我啲納稅人繳㗎，嗰啲。喺明宇樓喎，明就樓嗰邊污糟邋遢嗱，幾熱鬧呢啲嘢。嗱，我咪就等呢班仆街浪費心機咯。你裝我彈弓咧，我全部都踢爆你個仆街。啊，我就睇你繼續演，我就慢慢，本來我就出去噶啦，我就慢慢喺廚房嗰度食早餐，我就睇呢班壞 B 點樣演。啊！我就睇呢班壞 B 慢慢點樣演，你睇下3個出嚟咯喎！啊，一陣間我幫你慢慢解説咯噃，我幫你慢慢解説咯噃。你班壞 B 賤畜啊，賤得咁懶交關，你咁嘅仆街詐碎！幾詐碎咯呢仆街！好，呢度就頭先講到楊咩 show 啦啊！我啲嘢咧，我都話呢個仆街，我無論咩證據，任何一樣已經夠㗎啦。而家再嚟嗰啲咧，我就要應付佢。佢點樣又裝我彈弓，然後行民事啦？我幫佢預演埋啦啊！呢個咪壞 B 詐碎，即係用心歹毒嘅。依家嚟啲手個仆街同埋啲壞 B 幕後黑手。啊！你班仆街，我再講一次，香港地習近平上咗10幾年啦，成日打貪打腐，點解香港冇嘅？嚇？點解香港冇嘅？嚇？你當然冇，我咪講你班壞 B 想當年黑鳩人未食過豬肉，仲有假設人未見過豬行路，你班反常識嘅仆街詐碎嚇！嗱，我而家等緊佢咧。我就等緊佢咧，就點樣咧？我就等緊佢呢個仆街咧。
等緊你個撲街，我睇你點樣出醜。你個死壞 B 賤貨，你個撲街雜碎。然後我提醒你啊，個老狗啊，上水池個老狗啊，做運動嗰啲做戲做全套啊，冇睇個老師教㗎。啊，嗱，我嚟咁嘅嘢，呢段視頻我有講㗎啦。嗰啲壞 B 咁嘅毀人家園啊！咩啊？再講一次，嗱，而家有啲咧就早晨咧就係翻工嗰啲咧就冇做咯喎，有幾個熟面口嗰啲早上去翻工嗰啲咧，即係就行真道村嗰啲就冇噶啦噃，唔見咯喎，啊，就多咗啲新面口喎，然後咧我就等呢啲咁嘅仆街咧就行問事咧嚟同我玩，我就等呢班爛 B 仆街。幾雜碎？你班仆街有幾雜碎啊？繼續演，唔好俾佢停啊！壞 B 仆街雜碎啊！我呢度踢爆呢啲壞 B， 我都講呢個撲街嚟咗，仲有5日就5個月啦喎啊！我落去取證嗰陣時咧，就有一個百幾撚行嘅女人，同埋一個好瘦削嘅老坑哥。嗱，而家呢個撇 B 行嗰度，嗱呢個紅色個撇 B， 一撇行路撇下，冇論貴格嗰啲人咯，即係飛蠢即壞咯嗰啲，你冇話人睇你唔起咯，哦，人哋自己丟架，關人叉事啊，撲街！咁咧，頭先個撇 B 行嗰度咧就點樣咧？就即係我就叫做嗱，係咪多咗新面孔，幾好鍛鍊身體啊！鍛鍊身體係好事嚟㗎喎，知唔知？我唔想去，我份人好撚簡單，我唔想去揣測嗰啲撲街喎。但係我個兩難就係我要對住啲咁嘅壞 B 炸碎啊！你唔小心你就俾佢搞到啊！死無葬身之地都唔得止啊！係生不如死啊！死到一了百了啊！呢啲壞 B 有幾壞啊！好啦，繼續講咯噃。頭先嗱呢個屁 B 一行緊嚟嗰個位置嗱，我唔知佢跟住後邊個係行人定係咩啦嚇，即係唔知啦嚇，唔想講啦嚇。嗰度咧就叫明域樓同明星樓嘅休閒空間，咁嗰度咧都有2條走廊，亦都叫明星樓走廊同埋明域樓走廊。咁呢度咧，屁 B 消失咗啊！即係真島村嗰度個走廊咧係2條走廊，呢度就明站樓走廊，嗰度就明
魚流走廊，我哋統稱叫真道書院走廊，就咁樣解釋啦。咁咧我咧如果咧我去取證嗰陣時，嗱呢啲仆街咧，我即係我其實我講我唔係講俾啲咁嘅仆街聽，呢個仆街已經好歹毒噶啦。咁咧我就去取證。我有時我師傅我睇下點樣，一係我先去明語樓，一係我就去明味樓啊嘛，係師傅咁樣啊嘛，哦。咁咧，當我由明域喺嗰個，即係就係休憩空間，就係嗰個明星樓同埋明就樓之間嘅休憩空間嗰個度嗰陣時，啊嗱就有兩個人，兩個唔係一個喎。唔係一次喎，嗱呢啲仆街有幾雜碎啊！一個好瘦削嘅老坑公，咁人經過係咪好正常啊？正常啊嘛。嗱，兩個喎，一個係巴基斯坦嘅喎，巴基斯坦呢就長期咁樣搞我嘅噃。咁佢要做乜嘢咧？好多嘢做喎。啊，我都講過啦嚇，我唔係專家，好多嘢做咯。即係我點解要用語音、用視頻嚟描述呢啲嘢？等你哋搞咗之後，嗰啲仆街害人嘅手法多不勝數，你咪比對咯，冇比較就冇傷害噶嘛。睇下你哋有冇中我講嘅招啊嘛。如果你哋冇，你哋見到我講嘅嗰啲魔具再細緻嘅 detail， 你哋咪可以避過一劫咯，係咪？呢啲咁嘅壞變你喺度害人嚇，你喺度恃強凌弱，你即係以眾凌寡，你班仆街！你仲咁得戚㗎？你咁嘅詐碎仆街！我哋係過日子，係對於個社會有奉獻嘅人，唔係裝逼。你班爛逼喺度敲咳財、巧取豪奪嘅人仆街。咁咧，當我講兩個人，當我喺呢邊明星樓、明明樓嗰邊，老坑公又行呢邊啊。咁咧冇居之後咧。嗰個巴基斯坦個女人又行呢邊，我講係連接嘅喎，因為我即係有時我會知道咩事，呢啲仆街我咪要詐數扮冇，因為我哋專登行同樣嘅時間，我哋專登行呢邊就係停車嗰邊，同時老坑公又行呢邊喎，女嘅又行呢邊喎，你話有冇得咁撚巧啊？佢哋出嚟嘅位置咧就應該係明日流出嚟㗎，啊咁好啦，嗱即係咧有啲人咧，即係呢啲係咩人咧？咁佢咩目的？我就自己明就好啦啊！我就自己明就好啦。咁啊，足之有一次，我又繼續落去，老坑公又嚟啦喎，好啦，跟住咧，我就因為有行人，我當住個行人面我就講話就係呢個老坑公啦，就夾硬橋嘅，咁佢邊個通知佢㗎？我都講兩個人喎。我係呢邊，佢就係呢邊；我係嗰邊就係嗰邊。結果老坑公冇出現啦。嗱，呢啲咪壞逼，你哋幾賤有幾壞啊！我慢慢我就係，好啦，我就出廳食㗎啦。我而家食緊早餐，我就睇呢個壞逼點樣玩法嚇，踢爆你！呢啲奸有奸算，我踢爆你！啊，之前我彈弓王子，即係嗰啲死壞逼。頭先我咪講10幾年前嗰個老坑公，講咗好多次，真係唔好嘥我口水啦。彈弓王子嗰度，我就專登我哋想等呢個兩班仆街啦！呢班仆街，我擺得上去嗰啲嘢，我擺得上網嗰啲嘢，聽住啦！我又俾機會你，我又俾機會你捉我痛腳。跟住呢個咁嘅仆街，我咪話6月10號攻擊我嗰陣時，呢個女人屌咁咪癲嘅黐嘅，癲嘅黐嘅嗱，而家已經係4個嘞喎，兩個女嘅兩個男嘅，呢個白色嘅咩個背囊係新面孔嚟嘅，紅色嗰個係新面孔啊，就係除咗個皮 B 之外啊。咁咧一個黑山嗰個而家唔見啦喎嚇！嗱，我而家就喺度慢慢食早餐，我就睇下啲咁嘅壞 B 喺度點樣有幾壞法，我向世人講呢個壞 B 點樣壞法，呢啲咪仆街，人人得而誅之。你仲要驚佢嚇？你驚佢啊？你真係你驚佢，你死都算數啊！啲仆街直情就即係嗰啲歹毒嗰啲心啊！我留翻啲後下文講啦啊！嗰啲壞 B 詐碎，你憑乜撚嘢仆街？嗱，我呢一筆咧我就俾佢咧，俾機會我咪講咗新面孔嘅。
我咪講咗新面孔嘅，我就專登用啲有畫面、有聲音嘅嘢，我就描述呢啲咪撲街點樣炸碎法。啊！而家就係6點啦，就係6點噶啦。你哋真係遭天譴嘅撲街炸碎，毀人家園斷人米路。你啲咁嘅撲街炸碎，真係你班撲街炸碎，天唔收你哋冇天理，你班撲街炸碎啊！我抄你的水嘛。頭先係4個㗎啊，唔計嗰啲行人啊，未夠6點啊！你哋唔小心聽到呢片咧，有時咧我會好似今日我又再次提到個羊咩酥啊！咁既然咧我而家喺度飲緊水，我由舊年嗰陣時我就開始踢爆佢。講到羊咩酥，我又講幾年前嗰個明力樓個禿頭佬，明力樓啊明日樓啊，唔係因為男嘅到咗中年之後咧就好多禿頭啊嘛。明日樓個禿頭佬嚇，4、5山超市人都知我屌撚佢撲街。4、5山嗰度有好多女應㗎嚇，咁佢已經唔行呢邊，即係佢翻到屋企，佢去行呢邊翻㗎嘛，佢專登㗎嘛，佢買餸啊，朝早啊，即係我無論何時何地出現，佢都要出現嗰個撲街，後尾就正咗，咁啊後尾咧就轉咗方式之後，我頭先就講嗰個撲街。羊咩酥住喺明星樓嘅一個老坑公啊，10幾年前開始跟蹤，到6、7年前啦，就點樣咧？又都係咁嘅跟我，即係我無論出去超市買嘢，抑或者喺樓下散步，佢到不經意出現我身邊，係咪喺人家喺度住經過係咪好正常？正常，唔正常嘅地方，我而家就密一向聽我啲音頻啲聽眾一道來咯。嗱，跟住咧，疫情期間咧，就曾經我就講過阿榮少，即係榮智健啊，榮少啊，1999年啊，人家個飛機都叫做終極奢華啦。呢個順便講一句，人家啲賺不義之財嗰啲，幾廿年前、30年前。全中國得3部200萬嘅車啊！全中國得3部200萬嘅車，其中佢一部黑色嘅就係佢揸。佢買嗰啲嘢暴利，然後咧打死人冇事發生嘅，停業整頓，打死人死咗9點死。嗱，我呢啲嘢咧，我唔係我再話下，大家都知啦。呢個白色衫嗰啲新嚟㗎啊，鍛鍊身體好事嚟㗎啊！我只能咁樣措辭咯，係咪？人啊！好身體就係個1，冇咗個1後邊幾多個0都冇用啊嘛，係咪？咁咧個撲街咧講個羊咩酥，佢跟住我咧就到頭先講明智健又扯到終極奢華，又收尾又扯遠到就講幾廿年前一部全中國得3部200幾萬嘅車，其中佢一部喺佢個場入邊搞事，打死人就打死人㗎啦，冇事發生㗎啦。啊，咁啊後尾咧，我哋喺度玩咧，有人搞我咧，我 call 我啲朋友嚟咧，我朋友點樣講？我朋友照嚟，我大佬講明唔俾我哋入嚟㗎。嗱 ，CID 嚟㗎，我 call 我朋友嚟啊，我大佬唔俾我哋入嚟㗎。嗱，呢啲咪就係一層壓一層咯。嗱，我講呢啲嘢，講幾廿年前嘅嘢。嗰啲咁嘅炸碎，你老母閪，即係就等於我哋鄉下幾廿年前咁樣嗰啲鄉下佬。即係跳舞，如果鬼佬鬼佬啲虛偽我又唔想講，最尾人家有啲地方係好文明㗎啦，未嗌，即係我可唔可以請你跳個舞？人最晚都有一句未嗌啊，係咪先？即係鞠個躬未嗌，咁我又唔中意嘅話佢講啊嘛。如果喺大陸我講緊40幾年前嘅嘢，你唔同佢跳舞，屌你媽打死你！即係就發爛渣嘅喎啲人，即係你有冇炸碎你嗱下毛想食天鵝肉係咪先？咁我頭先講就係講嗰啲差佬嗰單嘢嚇點樣，我就唔扯咁遠啦，就回翻到呢個羊咩酥啦。
跟住佢幾年前咧就跟我個同事仲有第二個有另外一個黑衣女人，唔知係經過又好，即係而家陸陸續續啦，我就睇下你哋點樣演咯。我睇下你點樣演，我就講得清清楚楚㗎啦。我出去攞啲嘢嚇，繼續直播啲咁嘅撲街嘅嘢。我睇下你有幾撲街法，就睇下你有幾撲街法。咁咧頭先就即係嗰度就扯遠咗少少，扯到榮少嘅中結車話，又扯到一個幾百萬嘅200幾萬嘅車，全中國得3部，唔好扯啦啊！回翻到楊美數啦，10幾年前跟蹤我。咁咧以後咧6、7年前咧又係咁樣。就到咗疫情期間就點樣咧？跟蹤我啲人多啲咯，淨係明星樓超過60個，誇唔誇張啊？所以我講嘅嘢有啲時候，我有一次有一個嗱，我就講個外貌特徵俾你。如果睇過黑白片嗰啲，都會知道黃曼梨個哦。黃曼梨嗰個角色做嘅就係餓死家婆呵。如果講第二啲嗱，又多咗個出嚟行路嘅啦，唔講啦啊！嗱，接裝嗰啲唔知至於係咪無縫連接，我唔表述啦。我講翻。如果睇過香港黑白片嗰啲，即係有一個好經典嘅演員叫黃曼梨哦，佢通常咧就扮咧，一係就苦過弟弟，一係就餓死家婆啊嘛。佢扮得最多咧就即係就嗱呢個咧就呢個如果我冇睇錯咧就最早嗰個戰 B 啦啊又係住喺名人樓㗎即係又係咁樣車咁住呢個戰 B 就肯定如果係嗰個嘅話，因為我盡量唔好俾。留口實俾，因為你咪仆街千方百計，我係提醒佢行民事啊嘛，係咪？即係我講明星樓有60個哦，即係貼身跟蹤我，我都話，我都反問你，我係一個我都講，我點解要講我個老公單時都唔識偷食？我哋又唔想標題黨，我哋又唔想博出名，我哋又唔想一條草賣1萬蚊，咁樣夠唔夠清晰啊？我咁嘅表達，聽話聽人，因為 get 到我想講咩嘅咯嗬。咁我既然我都唔係咁樣。你哋為乜嘢嘥咁多心機搞咁多嘢？包括而家我都話刑事搞唔到，香港咁多條法律搞唔到，讀取我嘅聲紋入親我嘅手機，入親我嘅銀行，你都捉唔到我，你都唔死心，可想而知啦。結果到而家就醒咯喎，誤咗阿楊，經我提醒，因為你班仆街，我有提醒過呢個YB有幾壞。我點咗之後嗱，而家嚟到呢度，我前幾日我喺呢度譚中月話我講，以前我唔會講唔會講明嘅喎，我唔講明我係有伏筆嘅喎，我對住呢啲 YB 我真係我一定要小心要謹慎嘅噃，咁我頭先就講過黃曼梨嗰個，有一個 B 有一個撲街就係跟我無論即係我喺小區範圍，無論係邊個位置呢個撲街都會跟住我，好啦，咁有一次咯噃。我落樓咧，我都講個循例，我要大聲去提爆你咪仆街㗎。呢個仆街咪捉住啲點咯。佢就以為嗰個鳥人山同埋嗰個咬長梁條仆街咬長梁條仆街咪即係又係負責做工㗎咯。嗰個鳥人山就仆街打靶炸碎咯。嗱，淨係講明就樓一個咬長梁嗰個大黑超喺水池嗰個係做工嘅，800人嗰800人以外㗎。鳥人山呢個仆街就打靶嚟㗎，佢以為佢冇事喎，我夠膽開你個聲，我咪等你揾鳥人山嚟告我罪係啱㗎啦嗱，用佢嚟行民事，同我玩就啱㗎啦，唔係同我玩我玩唔起啊，因為你班仆街講過要玩正我㗎嘛，仆街你唔係咁自以為是，你咪靜欣欣，你咪想搞邊個，你咪爆個經嘛，我抄你的蛇嘛，我細聲講我抄你的蛇嘛，好兜翻到黃曼梨啦，跟住我就去到彩明街市，落彩明街市嗰陣時，都係咁樣噶。有一紮人咧，人家經過好正常啊，行人好正常噶。跟住我就點樣咧？嗱，呢個邊我冇講錯嘅話，你就5點嚟。而家我冇，又唔多似喎，高度又唔多似喎總之嗱又多咗一個啦，嗱而家又多咗一個啦我都話呢度24小時，什麼時段咩人我都好清楚嘅，事不尋常必有妖。以前冇發生唔代表以後唔發生，我咪講，但係事不尋常必有妖我就俾呢班仆街咧，俾呢班仆街揾機會嚟嚼我，你哋話明我玩借我噶嘛咁
喺個麵包屋度，好多人，跟住我就講即係等於呢班仆街，你就以前就搞你咪搞你洗窒日子啊！係啦，直接上水池，係啦，啱啊，上，點解唔上啫？上我屌你啦！咁你咪有機會咯，人上水池又俾你屌點解唔上啊？上去啊！你咪就係要咁嘅機會噶嘛！咁咧就喺麵包屋嗰度我就講，我話嗰個仆街，我死家婆黃曼妮咧，其實佢就係側根啫嘛！係咪醒咯喎？唔去咯喎！只要我喺呢度屋村範圍，我即係講超市啊、地鐵啊，甚至總之呢個範圍，呢個仆街都係跟住我嗱。咁就即係同時間我都話，我頭先係講楊美蘇，我就輔助講呢個黃曼妮咯喎，富貴人家然後咧，因為點樣咧？然後楊美蘇嗰陣時，我頭先輔助咗嗰個富貴人家嗰個黃曼妮啦即係佢做親都係我死家婆個樣，唔係咗佢本身即係嗰個年代嗰啲人都係溜溜瘦瘦噶嘛。你想揾個富貴樣出嚟，係除咗阿梁醒波之外，阿波叔之外，仲有邊個？波叔之外，敦厚啲曾江啦、余江啦，嗰個邊個謝檸檬個老豆。嗱，我講真，我只不過論事㗎咋。佢老豆好靚仔，但係冇演技咯，係一個動作咯。嗱，我頭先我講我情願睇老戲骨曾江、余江，同埋一個有佢胡楓，即係呢啲係我覺得，即係有一個叫曾江同咩江啊？仲有一個劉江，哇！劉江我真係中意到不得了咯。即係我唔好扯咁遠啦。即係講得嗰個年代由富態啲嘅嚟計，就係梁醒波叔咯嗬。其餘嗰啲都咩？我咪講嗰個，即係嗰個唔係講佢做嗰啲苦過弟弟嗰啲新抱，係講佢演戲個黃曼妮餓死懶登嗰個女人咪就係咁嘅格咯好，回翻到楊美蘇啦，咁我就踢爆咗佢之後，就係舊年踢爆啦，佢亦都冇經依邊行過嚟啦。有啲咧就專門嘅，就好似前晚嗰個咁啦。佢要做陰質事，佢唔通知你㗎。佢下邊咧我成日你聽到我講鉗報攤啊，嗰啲仆街咧就要通知你。就係咁樣，佢做恩恩成件事下邊靜雞雞㗎，即係咁樣㗎。呢啲仆街啦，我而家就向所有世人踢爆呢啲壞 B， 因為呢啲壞 B 唔淨止係管一間公司㗎嘛，彩明我去得管埋㗎嘛，仲有幾多我都費事去搜啲咁嘅仆街詐術。我講呢3個壞 B 就係創藝、宜居同埋依家個壞 B 領先咯。好，咁我踢爆咗之後，我咪就講我1月4我知道呢個壞 B 仆街嚟咗之後嘛。咁咧就跟住過年啊嘛，過年到2月21號為止，佢安排呢個仆街楊美蘇出現3次嗱，又一個係咪幾快？又一個，佢安排呢個楊美蘇出現3次，點樣出現？第一次好凍嘅嗰次咧就係我買嘢好凍，咁就係未過年我都講嗰個爸爸咧，佢應該咧。總之我好多次出去我都見過佢，我就唔發表意見啦。跟住咧，因為個女同埋個老婆樣好福態嘅，咁我就封咗利是俾佢哋，因為好禮貌幫佢哋，我而都唔想講啦。即係嗰陣時喺即係農曆年嘅15之前嘅嘢，咁我要出去派利是，我就走去超市買嘢，上面就係派利是。佢就第一次安排嗰日係好凍，就安排嗰個大狗就出嚟咯喎，幾快啊！佢就安排嗰個楊美蘇條仆街就行出嚟，我話冇事發生喎，有人啊嘛，我搞屌你老母嗱！因為佢撞我啲時間我都講，我係隨機噶嘛，而且呢個時候呢個仆街唔會出嚟，呢個仆街係要瞓覺噶嘛嗱，真係經典咧，經典咧，好經典啊，真係好經典啊！我屌你老母，真係太過經典啦嗱，真係太過經典啦！真係太過經典啦！呢個老左邊明教樓嗰個步行逆師個老左邊，1月份我落去啊，裝我彈弓，而家咧就車咁轉線咯，陳長邊又要我叫你行文試啊嘛，突然間
點啊？6點約莫6點10分，我係咪嘈醒街坊啊？係咪嘈醒街坊啊？係咪嘈醒街坊啊？然後咧，我一路唔聲嗱，呢個視頻45分鐘啦，足之派呢個老祖 B 出嚟，足之派呢個老祖 B 出嚟，幾大度係咪？人家幾大度，手段記錄啦，即嚼你唔死。我都話有強姦冇焗到，佢唔淨止強姦你，仲要焗到，公佢贏治理輸。嗱，呢個就我攞咗 B 㗎，佢住喺明就樓嘅，佢而家就行去邊度？行去真道書院嗰度。嗱，我而家講個老咗 B 就係住喺明就樓個老咗 B 嚇。假設一個問題，我而家係用肉眼去睇㗎，我撞鬼嘅話，我撞鬼嘅話就另當別論。我而家鬧緊個老咗 B，就係明就樓個老咗 B 嗱，我等你喺技術上攻擊我。幾大毒啦？差唔多50分鐘，我一路就喺我甚至我煮緊個早餐都未食，我就喺廚房嗰度，可能我去拎去廳嗰度食嘅，車咁轉嗰啲仆街都幾恬不知恥嚇！嗱，我而家唔聲啦，我呢段視頻咧我就繼續影落去，我食嘢，我睇你班仆街點玩，因為佢要個目的佢達到，我要個目的我亦都達到啦。你諗下個壞 B 仆街有幾爛啊！我繼續企喺度食，我睇到我個壞 B 有幾壞。跟住7點之後，我睇下個老走狗點樣演，陪你癲。你啲壞 B 有幾壞？有幾爛有幾壞？我講一次，過去冇唔代表而家冇噶嘛，係咪？嗱呢個時段咧，我一陣間再補充因為呢啲咁嘅仆街咧，人都係冇錯噶啦，人都係冇錯噶啦。咁我專登要抽清嗰啲時間咧，佢因為佢24小時，除咗嗰啲紅豆豆紅豆豆都要翻工噶嘛，有啲人咧就。即係好似咬長梁嗰個仆街戴眼鏡黑超嗰個，嗰啲仆街咧，俾我點咗名之後就好耐冇出嚟噶啦嘛，好耐冇出嚟噶嘛。最早咧就嗱，我講3年前，之前我都唔講啦，我就講3年前有一個人咧就由明就真道書院過嚟，咁我就開屌之後，咁人家喺度，你明知佢做陰質事，你冇得講噶喎，咁撩人，我講佢撩人冇講錯，佢帶撩嚟玩噶嘛，係咪？係咪？撩人一啊嘛，最早啊嘛。咁跟住咧就撩人二就間中出現撩人3條打靶仆街都係明就樓嘅嚇。我再講一次明就樓嗰度嗰啲燈我影嗰陣時佢哋如果着燈冇問題，突然間半生你話11、2點、1、2點都冇問題，3、4點都係咁樣，哇！即係開晒燈，同埋嗰啲燈咧就好似同一間 sponsor， 即係同一個供應商。都唔係喎，即係同一間鋪賣，係同一個贊助商嘅喎，贊助商喎，發出啲強光。幾年前半夜我喺度影相，上邊有無人機啊嘛，上邊有無人機。以前我咪又係人好隱晦講，
無不明亮點，天空之謎啊嘛，我咁樣講啊嘛，同埋對面嘅摩斯密碼啊嘛。半夜啦，我喺度影相嘅時候我都講後尾幾個位置，頭先講到真道書院嗰度都5步，一陣間我就既然咁我就講埋出去啦。如果你啲聽眾咧聽到咧，我每一個 detail 咧，如果我講嗰度，你哋唔明可以留言問我啊，可以留言問我。再者咧，你哋唔明咧，我就盡量係喺嗰個 title 嗰度或者説明嗰度，我盡量去補充，你哋自己去睇。因為講真，保護自己人人有責。我講保護自己嚇，我其實我咁樣，我就眼見到咧就前復講嘅中國人嘅社會上窄下愚，中間冷漠，上邊你啲自以為是，佢嗰個點點，再講一次，綠在區區嗰度啊！屌你老母，即係自己你冇得玩啊！佢仲有一個獎賞喎，獎賞係上帝下㗎，即係佢都當正佢係上喎，上窄下愚，中間冷漠啊！特別呢啲咁啊除咗嗰啲咬長糧嗰啲公屋嗰啲，大部分係窮人咯，公屋有住，大部分人係揸靚車㗎咯，啊！大部分係即係有啲甚至係攞綜援㗎咯，啊！即係咁樣咯，我就叫做例外咯，我就叫佢好啦唔好彩咯，賣甩晒嗰啲嘢諗住過嚟買樓。點知自己牙撚擦擦6年都唔過嚟，唔撚知咯。即係我嗰陣時，我嗰邊好勁啊嘛，我從來都唔過嚟啊嘛，我從來冇嚟過香港㗎。直至到批我嗰下，我都講咗我唔過嚟，唔係我攞唔到，我隨時隨地可以攞啊！我開個聲我就即刻去攞證件我都唔過嚟啊！呢啲咁嘅壞 B 詐稅啊幾賤啊嗱！我就睇我而家慢慢食，慢慢去睇嘛，仆街都直播，仆街詐稅啊！死戰避難房，我第一次啦，人生嘅第一次，因為我提到之後啦，今日咪又係一個例證咯，話呢啲咪仆街自然其説，自然其説就冇得自然其説，我叫佢通過文字嚟搞我，突然間就失驚無神就多咗，我多咗嗱冇誇大個數，就係我開聲咗之後，超過50個，超咗50個新面孔，超過即係我。就算以前見過唔覺得㗎，即係我突然間嗱，好似例如講2023年11月23號凌晨嗰個鬼拍明星樓個打靶仔鬼拍後尾整個金毛仔，我講咗金毛之後佢演咗個頭髮咯喎，就當冇事發生喎。明州佬個銀魔打靶仔又演咗個頭髮，又當冇事發生，佢哋真係自欺欺人得咁搞笑。即係自從我講咗之後咧。即係50個人咯，嗱呢個即係金毛仔個仆街，佢之前都嚟過㗎，咋？但係我就由嗰陣時開始，即係等於我當嗰個仆街，我即係點樣講？就話9月20號攻擊我個女人，我話嗱，我姑且當你係出嚟做運動㗎啦，嗱，即係呢啲嘢你哋自己識聽下聽㗎啦。我呢啲咁嘅仆街咧。佢監視我一舉一動，我都話我超市去買嘢，我未必去星巴克去攞咖啡渣㗎。我只要去攞咖啡渣，跟到我實喺嗰邊有人，一個唔夠2個，有冇咁誇張？我都話啲仆街到底想掩蓋乜嘢？我哋又唔想出名，又唔想一條草賣1萬蚊，個仆街做乜嘢嚇？你20年前唔冤枉我仔咪冇事咯，你搞得我，你搞得第二個，仲要我叉住你條仆街，我抄你個蛇嘛！你憑乜撚嘢啊？你臭唔要面，你個仆街詐稅！
家6點半未夠，呢條撚樣着咗出嚟做運動，着咗對黃色拖鞋，我睇下行邊邊，唔使講就行轉右去鐘樓啊，唔係喎，行呢邊喎。嗱，我咁樣講，如果正常嚟計，我頭先咪講咗兩組啦，呢個老坑公，呢條撲街老坑公，住喺明星樓㗎，我點知佢住明星樓？我唔知㗎。我又係出嚟嗰陣時，我無論6點7點，嗱而家6點半未夠喎，6點7點見到佢，係啦，即係咧我如果喺呢個位置咧，即係我等於佢行呢度真道書院，或者即係講後邊即係呢個方向叫真道書院或者明星樓嗰度，咁佢哋就呢邊，頭先我咪舉咗個實例嘅，兩個人嘅話一個都係橋啫，我咪裝佢彈弓咯，我喺呢邊，佢哋喺呢邊。前後腳又係等於我講嘅，我描述咗嗰個無縫連接。我喺出邊停車場嗰邊，兩個人又係嗰邊，邊兩個打電話通知佢㗎？感覺上人出去冇問題嘅噃，包括嗰個攻擊我住喺明日樓個鄉下老賤 B 啊！嗱頭先呢個你話即係你中意着住拖鞋出嚟做運動，好正常。即係佢哋有個標記㗎，黃色個拖鞋就係佢嘅標記嚟㗎。我唔知佢想做啲，即係至於呢樣嘢，無論服飾、衣着，嗱我又咁樣嗰啲細節我踢爆你係咪仆街？即係有好多人佢哋又，即係以前個白衣老狗咧，俾我踢爆咗之後，就係2月嗰陣時佢仲個炸低，好反常識上咗水池，兜個圈，有幾個人都係咁樣。佢有個又接見到我啦，走喎、白衣老狗唔好上去㗎啦，仆街啊白衣老狗！另外一個啊走，每次嚟我唔知佢失驚無神點樣嚟㗎，唔知㗎，好奇怪㗎。可能咧佢即係等於譬如講我喺度冇人出嚟，當我一走開，即係我試見唔到下邊嗰陣時，個仆街就出。嗱呢個又係咪有一個特點啊？即係我唔可以日日對住廚房窗口、客廳窗口、辦公室窗口㗎嘛？係咪？即係就算哪怕我架住部機，我就唔會喎。依家就已經就嚟仲爭2分鐘就1個鐘㗎啦。爭2分零10幾秒就1個鐘㗎啦。個老狗嗱呢個係咪又係一個細節啦？個白衣老狗，佢走咧，佢就點樣咧？反常識，由水池落嚟兜個圈就經過我呢度。可能佢係咪水池即係2條路啊嘛？即係第一盞燈，而家鏡頭第一盞燈，左手就數就第2、第3盞就去到明就樓個大正門啊嘛。即係第一盞燈嗰度就係去上水池㗎嘛。佢要由依邊，即係我而家鏡頭個左手邊，即係而家遮住個位置，兜翻去真道書院走廊。嗱，呢個係咪又一個細節啦？頭先講翻去真道書院嗰個老坑公嚇，咁咧我喺依邊咧，佢又喺依邊。我喺嗰邊咧就嗰次咧就7點幾鐘㗎啦。嗱，而家6點幾，嗱一陣間你演埋俾我睇啊！你做幾耐啊？你做夠佢啊？或者我有急事，我做唔到咁多。你冇我都話你班仆街咁爛，我就舉嗰個實例，我知道唔對路之後，我就用常識嚟戳你班賤 B 爛貨啦。而家咧，我對住呢個仆街既狡詐又壞到鐵地，我仲加要小心。我對住呢個爛 B 仆街，佢哋就再講一次。《紅樓夢》有一句説話，身後有餘望縮手，就講啲仆街啊嘛，恃住蒙高講大啊嘛，恰你咪恰你咯，恰唔到咪揞口費咯。呢啲仆街咪就係咁樣咯。我咧就已經係眼前無路，我不回頭啊，唔係眼前無路想回頭啊，我不回頭啊。嗱，呢啲咁嘅仆街嚟到，你已經到咗呢個地步啦，你毀人家園你仲咁樣啦，我睇下你點演，我睇你班爛 B 點演。我就睇你點演。
隻狗屌你班撲街詐碎，爛成咁樣。阿秋年啊，你搞埋我一家六口我都講，你啲上詐上邊我唔講，下邊啲蠢嗰啲即係抵撚死啊！你中間冷漠嗰啲，你聽咗我啲説話，你唔需要撐我。你咁樣抵制呢啲仆街就得㗎啦，用嗰啲好嘅常識，你唔好冷漠啊！你冷漠你搞你自己咩？各人節數門前霜門前樹，哪管他人瓦上霜啊！中間即係全部講個説話冇錯啦，上詐下魚啊，中間冷漠嗰啲咁嘅仆街，我前晚嗰個後生我都講，我屌你，我點醒你，我幫佢積福啊！死你就死先，平時係企兩邊。嗰啲仆街真係唉得得戚戚嘅。之前個戰 B 有啲戰 B 爛貨仲搞笑，話我有爺生冇乸教，你出嚟搞事你做乜？即係就好似阿毛咁樣，金毛阿毛咁樣，我報警你就走，我真係屌你老母！你班仆街詐碎，即係廢到絕倫嘅啲咁啊死仆街！你啲咁嘅仆街賤婦，人人都要誅之你哋，你真係你搞撚錯裝下啊嘛仆街！抄你的水嘛！我俾錢屌佢庫房，俾你買刀嚟斬我！食懵呢班白天就白食，夜晚就黑食嘅仆街癲狗啊！食懵呢班仆街啊！你都搞撚錯裝下啊嘛仆街啊！做啲嘢既蠢且壞，又蠢又閪蠢，我屌你老母！你搞咗人，你搞人一個小朋友知佢意願，冇事發生，你搞埋人一家六口，屌你老母！冰書上邊有雲合為必缺㗎啦，缺係咩啊？詐碎！我個師奶教你我，你係真唔知定係扮唔知啊？仆街！抄你的水嘛！搞屌你班仆街！嗱，天光啦喎，下邊呢個仆街咧就如常天光啦喎。你嗰個舊年嗰個武大郎明域樓㗎啊！佢出現之前咧，嗱有一個我就負責啲人咁樣講啦，我有影到佢哋相㗎啊，可以比對㗎啊！嗱又有一條癲狗啦，有一條狗比呢條大狗，但又咁早出嚟，嗱呢啲又係好撚不尋常嘅嘢啦啊！嗰個仆街咧就點樣咧？就失驚無神咧，就我出嚟取證嗰陣時咧，佢就我就幫我起個名叫武大郎啊嘛，明域樓噶嘛，頭先個皮 B 啊轉明域樓噶嘛，皮下冇嚟貴格噶嘛。咁啊然後咧個武大郎咧就點樣咧？我出去過年之後有一段影片咧就講咩咧？就講一條撚樣，姐姐你做咩影我啊？我大個咪有個話題咯，我唔理佢啊嘛，我就喺度跟住嗰條撚樣送外賣嘅仆街詐碎啊！你唔好破壞人哋嘅嘢，嗰啲垃圾站嚟㗎。跟住呢仆街覺得唔對路 delete 咗後尾嗰句説話佢，我咪幫你補充咯。你咪當我思覺失調咯。咁嗰個明州樓大肚子老羅謀，舊年6月14號去超市拉佢青山啦！報警啊冇走！個仆街自己走咗喎。我入去佢衝入去。我都話15個月，後尾我唔計，我就係講15個月，由23年初到24年嘅6月，15個月出現6次喎嗱，呢啲仆街喺超市個個聽到㗎，我唔使錄都有聽到㗎，大把人喺度買嘢，大把嗰啲人啊，拉佢啦！10月3號嗰陣時，嗰個到10月4號嗰個死賤種仆街明星樓個明集樓姓潘嗰個藍保安啊，又係啊，拉佢啊！哎我屌你老母！你班仆街真係無法無天喎！呢班仆街真係無法無天，即係好似即係衙門你屋企開咁講喎！你仆街真㗎喎！呢啲仆街就係咁樣喎！嗱，
你睇呢個仆街，我都話呢個仆街啊，幾歹毒啊！佢嘅歹毒都係佢以為佢無懈可擊啊！啊！呢啲咪仆街詐碎啊，食屎屙飯啊！嗰仆街幾歹毒啊！天光咯喎，啊天光咯喎，唔演咯喎！我頭先咪講過我嗰個叫咩啊？明明流嗰個武大郎嘅個仆街冇唔演啦喎！好呢個一個鐘08分鐘，天光啦！呢個仆街啊，呢個仆街咧就收姜㗎啦，我都收姜，我就慢慢。